假嘅假櫻花，喺呢兩條街嘅入口有呢隻嘢。我哋嚟食呢個鴨肉拉麵。我哋入咗嚟啦，早餐係冇人食㗎。呢一間係食鴨肉嘅拉麵。係喺我哋尋日食呢個炸豬扒嘅附近。係啊，thank you。爸話好熱啊！哇，好熱啊！爸爸係洋葱，好靚。哇，好靚喎，真係！依家個面咧，好油啊！我聞落去好香喎，真係好香。爸爸食嚟睇下先，不啲葱俾佢，候住我啲葱。咪啦，你唔食應該啦。哇！爸爸話好肚餓啊！呢碗嘢夠食啦。哇，好正。一蘭一拉麵。個環境就係咁啦，我哋坐到呢一個卡位。咩啊？好腍啊！呢個鴨得個2塊，總之嗌多啲啦，嗬。係喎。哇！唔得我得2塊。大家早餐嚟啦，冇人㗎，9點半到啦，我哋而家。呢個柚子胡椒喎，呢一啱啊！咩咪？睇呢個，你使唔使試下？佢講到話用呢個好嚴格挑選嘅成分喎，得少少喎，佢話少少就夠味啦。多落去啊！睇下燉落去啦。啊，頭先冇錄到。呢碗麵咧最基本嗰隻1080 yen 一碗，跟住點完餐咧，佢會問你揀葱嘅，佢有3樣嘢俾你揀嘅，一個係呢啲普通嘅切咗嘅葱啦，一隻就大葱，第3款係洋葱，咁你可以揀2款咯。但係好不幸，原來冇晒飛啦，我去 KKday 都冇得買啦，可能冇得睇啦。都真係冇晒飛啦，當係到此一遊。上唔到去就喺度望啦，好曬啊！好高啊都。我哋而家咧唔好嘥咗個時間，難得嚟到涉谷，咁就係啦，去啲商店街睇下啦。十字街啊！我哋嚟到涉谷啦。こうしたことは残念ながら日常的な風景となってしまっています。呢度係咪就係好出名嘅涉谷嘅十字路口？要上去睇先知。幾多人影落嚟啊？個個都錄影㗎。有呢啲車。呢條就係好出名嘅十字路口啦。呢度就係嗰個商店街入口啦。漫遊涉谷嘅商店街，呢度就可以入去 IKEA 啦。50 yen 一杯雪糕喎，好唔好食咧？即係2個半，唔食。嚟日本梗係食靚雪糕啊！大家同唔同意？但係見唔到嘅，點解好似見唔到咩啊？靚雪糕咯，靚雪糕係喎，行下。見到喎。你個平時係咩意思咧？係第一次嚟嘅啫喎。唔係呢度啦。喺涉谷竟然係冇嘢食㗎，我哋最後食呢個蛋包飯。卵芝士咯，呢個就係嗰份 menu 啦。我哋打開睇下有咩食啦。哇！芝士蛋包飯，呢個經典蛋包飯。
一睇都知你唔飲咖啡㗎啦。點睇得出啊？咖啡嘅人唔好啊。好明顯係事業型啊我。奶咯，糖漿，你㗎？爸爸本來想嗌呢一個牛，呢個，但係冇晒，竟然賣晒，所以就嗌咗另一隻牛啦，嗌咗嗰隻 cheap 牛啦。我哋跟 set 啦，即刻有喎，跟 set 加500 yen。有膠飲筒啊！好感動啊！膠飲筒啊！好肥啊！爸呢個係咪啊？係咯，肥仔，肥嘟嘟啊！肥嘟嘟，脹卜卜。呢個唔知焗乜嘢，我懷疑係啲薯蓉。其實呢係咩嚟？佢話好熱喎。啲菇嚟。好靚啊！呢個飯包蛋啊，係嘛？啲飯喺出邊啊，成隻都係蛋。本にふわふわのベッドって書いてあるんだけど、それがもう気持ち悪くなっちゃって。好一般喎，好一般，走得啦，走啦，影相，唔好專登嚟排啦。我睇落都好台喎呢個，仲有條毛添。よけてもさ、味が染み込んでくる。まずいしっかりして。我就係蛋包飯，我爸爸就係個蛋喺上面。買下甜品。好正。呢啦，呢個係心太丸。心太呢個咧？燉蛋。你覺得邊個啊？咩日本？錄住我爸爸行過呢個涉谷十字路口，好型仔咁行。我哋而家要去呢個 JR 嘅涉谷站啊！點解呢度真係咁多人嘅咧？今日禮拜日啊，個個都咁樣行啦。哇！行到盞燈都斬落到行一半啫。人山人海，依家嚟咗東京車站，我哋今日嚟探路啊，順便去揾下呢個此卡哇專門店啦。我希望揾到啦，揾到都未必入到嘅，因為我冇預約。睇下有冇得入啦。揾到啦呢個，唔知佢俾唔俾我入呢？好多嘢揀啊，但係好多人啊，我咩都想買啊。你叫呢個同呢個期間限定櫻花節先有嘅嘢，唔知咩？我哋嚟到呢個點讀咧？聚之園食呢個燒肉。好高級啊！4點半到冇咩人，櫻花限定梳打啦。好大盤喎，好似隻碟好似好大。幾快就冇啦。開埋喎。
Thank you。最側邊有有排都唔熟啊呢啲。最側邊啊！哇，啱你啊啲蒜頭。好啦。又有呢啲喎。呢個係梳打、櫻花、酒嘅。會唔會好近咧？對我嚟講，嗰啲好好食啊！好腍。爸爸燒㗎，燒得好靚啊！入面係有啲洋葱㗎。塊塊都有洋葱啊！想就咁食一個牛係唔得㗎，係一定有洋葱啊！超級腍。我會想就咁食啲牛咯，好似啲味撈埋咗，係嘛？就咁牛可能會好食啲。呢個汁好味，豬肉汁。請原諒我哋介紹唔到啲咩，我哋真係唔知咩部位打咩部位，但係總之塊塊咧都有啲洋葱喺入面啦，食落好似餃子啊！我比較想食呢個肉嘅本身啊，但可能我哋唔識嗌。你真係呢啲燒肉放題嗰啲啊！飲啤酒平我呢度啦。聽日啦，聽日燒啊！好新鮮蝦，啲蝦好正。啲蝦好正。講啊！食晒苦啊！呢度火災現場，燶晒，好油啊！呢個就好油。我特登留最尾嗰間燶，我見到佢白雪雪，真係好聰明，燶晒啦中間。呢個燶呢樣哎呀，揦嘢啦，揦嘢，哇，謝到嘅，好食過。你啲唔整牙蒜頭？係喎，真係啱。有雲呢拿，你仲話要？有綠茶。點解有嘢咁嘅？酒啊嘛，叫你酒啊熱茶啦，叫你冷啊。